S&P 500上個禮拜喺4900點揾到 support，升翻上去5130點。我做咗一張飛，而且仲有另外一張飛。如果想知道嘅 detail，stay tuned 喺個 video 度。咁大家其實可以睇得到啦，我喺 Paris 嗰度嘅而家。不過咧，做我哋 trading 呢個工作咧，其實喺邊度都可以，只要你喺其實最重要係星期日做你嗰個 planning、anticipate market condition，然後咧就 take action accordingly。就算我喺 Paris 都好，我都可以做到我自己做嘅嘢。OK，so 如果對 forex 或者 stock market 或者 cryptocurrency market 有興趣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翻去 channel 嗰度。Let's get into the chart。其實你可以睇到上個禮拜咧，我 trade 呢個 S&P 500咧，已經係贏咗差唔多1600磅噶啦。OK 咁全部都係高 long 嘅，即係買升上去。我陣間會解釋一下點解會咁樣做咁我用嘅平台就係 IG 啦，咁又可以有好多instrument 可以 trade 嘅，但係今日我哋 focus 翻呢個 stock market 呢一度先。好啦，而家你又見到我仲有一張飛嘅，我呢一張飛係沽嘅，咁我先唔好講點解沽嗰度先。咁其實我做咗兩張飛嘅 in total。第一張飛咧就係喺呢一個位置，當佢 make 咗 double bottom， 我買去衝破。升到上嚟呢度，我拎咗第一張飛，然後佢跌穿呢度，我就用 stop loss 就呢度賺1400磅。上個禮拜你見到呢條橫線，佢衝破嘅時候，我再買佢上去。However， 琴日佢跌穿咗喺呢個位置，我就冇再買佢落去啦。依家咧你可以睇得到我嗰個貨係沽緊佢貨嘅，咁你睇得到呢度而家係賺緊大約200磅啦。其實佢好簡單嘅，我哋我 target 咧，第一個 target 就呢度，即係500磅飛。另外一個 target 咧就係呢度咁我通常都係咁樣嘅，一個比較 conservative 嘅 target， 一個係比較 optimistic 啲嘅 target。咁喺IG 去做呢個trade S&P 係非常之方便啦，而且佢嗰個spread 呢個 spread 係好低嘅，而且冇 commission， 呢個只係一個好簡單嘅少少嘅 spread 手續費，可以買去升可以沽佢。而正常買賣股票，你只可以就獲利就係買低升高，你先可以賺錢。但係喺呢個 spread bet 咧，你係可以喺高位沽佢，然後跌落去。當然唔可以亂咁嚟，係一定要有 systematic 咁樣去做啦。好啦。咁我係成日都會用 Trading View 嘅，咁喺我個 description 你可以揾得到Trading View 個 link， 而且我用嗰個係 Pro Version。點解我會用 Pro Version 咧？因為佢會有 live data， 唔會有 delay 嘅。OK， 咁 so far 點解我覺得佢 price 係會跌落去一陣咧？應該會有機會跌翻去2520呢個咁嘅位嘅，好少嘅啫。咁個關鍵就喺呢一度啦，520呢個位置。企唔企得穩咧？如果企得穩嘅話，非常之好嘅，我會睇佢繼續升翻上去，可能580第一張飛，或者會6000呢個位都唔出奇。亦有機會跌翻落去500蚊呢一個位置。所以呢幾日到下個禮拜好緊要，個 price action 喺呢一度好緊要。如果佢好快咁跌落嚟，然後又企得穩咧，我亦都會考慮喺呢度買嘅。如果企得穩喺520呢個位置咧，make a base， 我亦都會繼續喺度買上去嘅 ，OK。但係最重要嘅係要睇翻幾樣嘢啦。首先 daily 一樣嘢，我哋可以睇得到下低我好成日會用兩個 indicator。咁 indicator 用嘅係 accumulation distribution measure volume，advanced decline line 係 measure 佢有幾多股票係升定跌。其實你可以睇得到佢嗰個volume 係好 healthy 噶。買上去個量呢度都幾高㗎，而且下低可以睇得到 advancing 嘅 stock 係升翻上去，大部分嘅股票都升翻上去。So overall underlining 我覺得係 healthy， 而且仲係 bullish。所以520呢個位置好緊要，我要睇佢企唔企得穩。如果企得穩 make a base very good，that's very bullish。去呢度
跌到落去500點，slightly less bullish，as long as is 可以企得穩起500呢個位，即係5000點 S&P 500，我都會繼續買落去。另外一個index 咧去睇咧就係個 flip side 嘅 volatility index。咁點解我而家會沽佢咧？係因為佢呢個28蚊呢個咧係一個 major support 點嚟噶嘛。咁你可以睇得到喺呢度好多 interaction。好簡單一樣嘢啫嘛。你係一個 uptrend 喺 VIX 嗰度，咁當然會有人買翻佢上去。flip side 喺 S&P 500，你跌得咁犀利嚇，你嗰個心理上好簡單啫嘛。有啲人喺呢一度買嘅，有啲人係好中意喺高位入貨嘅，唔知點解。咁佢哋跌落嚟嘅時候，哇！呢度好痛喎。咁然後升翻少少咯，輸少少都係走啦嚇。咁佢哋就可能會喺呢度走貨，亦都有人會覺得我而家呢個係一個 downtrend， 我要呢度沽落去。OK， 市場係因為買家而同埋賣家嘅關係，所以出現呢啲咁嘅波動。所以你要用 technical analysis， 其實係捉買家同賣家嘅心理，捉得贏嘅你就係贏家，輸唔緊要，最緊要就係輸粒糖，贏要盡量去贏間廠呢個方法。So this is S&P 500， 再睇埋 NASDAQ、QQQ、arguable 都係差唔多，不過跌勢當然係最犀利啊，因為通常嚟講嗰個 tech stock 都係一樣嘅，但係 as long as 佢係 stay 到喺400呢個咁嘅點咧，我都 OK 嘅。Dow Jones Industrial arguable 同 S&P 500一樣 strength， 但係你都可以睇得到佢其實由上個禮拜四咧，禮拜三 actually 佢話停 Donald Trump 話停嗰個 tariff 90日爆升咗上去之後，根本就 break 唔到個 high。S&P 好似都係 break 唔到嗰個 high， 所以 it needs a recharge， 即係要 charge 一下先。究竟企唔企得穩起5000點係非常非常之關鍵，所以如果佢企得穿5000點，我亦都會繼續買落去嘅。OK，so this is my plan。你見到我啦，就算喺 Paris 都好，我一樣可以獲利同埋做到嘢，完全係因為我有自己一套嘅 system。而 trading 個 market 係唔需要長期坐喺個 screen 嗰度嘅，你係可以做到其他嘢，所以我就有時間做我其他嘅 businesses。如果大家對投資有興趣，記住 subscribe 翻喺我哋 channel， 因為每個禮拜我哋除咗講 stock market 之外，仲會講 forex 同埋 cryptocurrency market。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如果有問題，留翻個 comment 俾我。拜拜。